家好，我係蘇。今日呢集想同大家分享小弟嘅生日飯啦。阿茄汁媽咧就請咗我食喺中環擁有米芝蓮3星嘅一間法國餐廳 L'Atelier。咁呢一間咧係一間 fine dining 嘅餐廳嚟㗎，同埋佢係呢位已故嘅法餐大哥大做 Well Roubichon 開㗎。咁我哋今日咧係訂咗 lunch 嚟食㗎，因為個性價比咧高好多。咁佢哋嘅 lunch set 價錢咧係由980至到1380。咁嗌邊一個咧就要睇下你個胃有幾大啦。佢哋就連個牛油嘅味道咧都唔講得少啊！咁啲餐包咧有好多款唔同選擇，有硬有軟嘅，但佢哋全部都超好味啊！如果你食晒唔夠嘅話咧，仲可以免費去添加㗎。呢個海膽多士個層次感一流啊，用佢嚟叫上啲味蕾真係正啊！跟住呢個野生 King Yellowtail 嘅刺身咧都唔講得少啊，仲食到個魚嘅鮮味，咁配合埋其他嘅食材咧，令到佢非常有層次啊！另外呢個係其中一個 signature dish 嚟㗎，就係呢個三文魚撻撻咧，配上面呢啲 caviar，哇！呢個真係好食到暈啊！雖然呢個係要加錢嘅，但係我覺得絕對值得一試啊！因為阿茄汁媽咧都幾中意栗子㗎，咁所以呢個栗子湯咧就啱晒佢啦。跟住呢個鵝肝配 Rosafa 薯仔沙律真係冇得輸啊！一入口唔同嘅香味都湧晒出嚟啊！跟住呢個薯蓉咧絕對係世一啊！再嚟呢個龍蝦意粉咧，啲意粉al dente都唔使講啦，啲龍蝦肉啱啱好，超大牙超鮮甜。跟住唔知係咪因為飽，所以覺得呢個雪咧冇其他菜式咁出色啦。最後食埋呢個桑梅打白霜蛋糕同埋呢個 Baileys Mousse 咖啡啫喱，真係超級滿足啊！最後埋單咧就大概每人16蚊。今集又係咁多啦，下集見，拜拜。